首期30個咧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套別墅啦啊，上下4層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香洲區情侶路邊上嘅啊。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市場巴士站啊，行路出去幾分鐘咧就到我哋情侶路嘅海邊啦。所以話海嘅景色咧真係非常之靚嘅啊。小區就係現樓嚟嘅嗰啲，即買即收，老即出證啊。呢一套單位咧，房產證面積咧係170方，但係實用面積咧可以去到270方嘅啊。呢度入嚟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花園啊，大概有20方到啦。隔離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消防通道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電梯井啊。我哋上2樓睇下，我哋上嚟2樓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消防通道嘅門口。我哋左手邊咧就有一個長陽台啦，啊，非常之舒服，望山邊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，嗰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啊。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，客廳咧係做咗中空嘅啊。呢邊咧仲有一個陽台。所以話係南北通嘅，打開窗咧都非常之通風。1樓咧仲有一個長者間嚟嘅，係一個套間嚟嘅啊，都非常之好。我哋依家上3樓睇下，我哋上到嚟3樓啊。3樓咧就係我哋2個套間嘅設計啊。我前色過嚟睇一下，呢邊咧都做咗嗰啲衣具嗰啲噶啦啊。呢度係我哋套間。我哋睇下另外一個房間，另外一個房間咧其實又差唔多嘅，都係咁樣子嘅設計，但係咧呢邊就係望我哋園內嘅啦。我哋睇4樓。睇下4樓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4樓。4樓咧係一個套間加2個露台嘅設計啊。可以睇到呢邊都係望我哋山邊嘅啊，個大露台。冇事做嘅話可以燒燒烤啊，呢啲都得嘅。呢邊咧就我哋一個套房嚟嘅。呢邊咧仲有一個少少嘅露台啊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都可以封做嘅。所以話有興趣揾呢度主庭區嘅，點我頭像帶你睇房。